今日呢條片咧就啲同事逼我拍嘅，唔知點解啦，即係喺呢個律師嘅生涯啦，我好多同事啊，或者我合作嘅大律師啊，都係性格大師嚟嘅。可能因為我個人啲性格都係三尖八角咁，所以就物以類聚，所以連我身邊嘅同事都係咁樣。咁咧就最近咧就因為好多人申請永居。咁啊，佢哋咧就覺得自己唔係啲 straightforward 嘅 case，可能好似聽咗我講咁樣咧，就係話好 straightforward 嘅 case 咧就唔需要揾律師。咁佢哋就因為有少少額外嘅嘢，例如可能係曾經破過產，或者係曾經超速扣過3分咁樣，咁啊就覺得自己係唔 straightforward 啦，所以就我一定要揾律師啦，比較驚青咁樣啦。咁啊，然後就聯絡咗我哋嘅同事，咁就問點算，咁同埋就問要收幾錢咁嘛。因為有呢啲複雜性，我需唔需要額外加價咁啊？啲同事咧就可能答得多咧，答到掹掹地咁啊，所以就要想我拍條片出嚟澄清下。係啦，我哋成日都話 straightforward 嘅 case 唔需要揾律師啦。咁但係何謂 straightforward 嘅 case 咧 ？straightforward 即係唔複雜。咁啊，有啲乜嘢叫做好複雜咧？就係我哋覺得我哋需要花費好多嘅唇舌去做 research， 或者去要睇文件，或者去嘗試去同你攞一啲好詳細嘅指示去寫個 cover letter 去解釋嘅。咁呢啲我哋會定義做比較複雜嘅 case，然後做一啲額外嘅收費。咁但係咧，如果可能你係話我超過速扣過3分，又或者係我可能10幾20年前曾經破過一次產，後來亦都順順利利解除咗呢一啲咧，對我哋嚟講其實就並非一啲複雜嘅 case 嚟嘅。亦都喺我哋經驗裏面咧係唔需要長篇大論咁樣去解釋啊，有乜有成啊咁樣，因為呢啲好多人都會出現嘅事情咧，其實就好難可以話係一個好影響 good character 嘅一個因素。咁但係如果你係講緊話你曾經係襲擊傷人，咁然後就即係呢啲比較嚴重嘅暴力相關嘅案件，然後我襲擊傷人之餘咧，我仲要申請 BNO 嘅時，申請 BNO visa 嘅時候，我冇報到出嚟嘅，咁呢啲喺我哋嘅角度就會係比較複雜嘅 case 啦。因為第一，我哋要解釋翻點解你當時冇報。第二，我哋好可能係要喺香港度幫你攞文件去攞翻當時起訴你嘅法庭文件。第三，我哋都會需要同你做一個好詳細嘅討論，即係要同你開個會，咁可能就要好 detail 咁問到咧當時發生咗啲咩事啊？受傷個傷者佢傷成點啊？後來你哋仲有冇聯絡啊？佢會唔會原諒咗你啊？做唔做到朋友啊？定係唔係？原來佢好憎你啊！你搞到佢冇得頭家嘅，即係呢一種啦。咁如果係呢一啲嘅話，我哋就會有個額外收費，因為佢係一啲複雜嘅 case，我哋亦都認為呢啲 case 係有需要揾律師去做嘅。咁但係如果你純粹就係曾經破過產、扣過3分，或者可能係30-40年前人生中曾經衰過一次盜竊嘅，咁對我哋嚟講，其實呢啲係唔係複雜嘅 case 嚟嘅，亦都喺我哋嘅經驗裏面啦。其實 Home Office 都未必會就住呢一啲嘅好年代久遠或者係相對比較輕微嘅刑事定罪記錄，佢特別去問問題。其實呢喺我自己接觸嘅客裏面冇，咁所以唔需要特別太擔心，亦都唔需要太過自己嚇自己嘅。咁所以就如果真係有需要，就可以揾專業人士諮詢下。但係如果唔係真係嚴重到好似我頭先講嗰啲 situation 嘅話咧，咁唔需要特別去嚇自己咯。